呢啲係豬頸肉，呢啲係豬五花，呢個我估應該係牛嚟嘅。咁我就雞髀肉啦，同埋蔬菜嚟食嘅。即係你話烤肉啊食得多啦，係要咁嘅環境啊，仲要冇幾多間嘅。相對冇咁熱氣啊！我仲有菇添喎。都好襟玩㗎，你講200幾蚊。係。大食嘅烤肉。觀眾大家好，我哋所在位置係同福西地鐵站。今日啊，食漂亮飯。今日又係去食嗰啲唔正經嘅飯啊！爸媽叫我買去食烤肉。咁話説係咁嘅，大家記唔記得農曆新年大年初一我哋咪嚟過呢邊睇放煙花嘅？當時喺邊個地鐵站走啊？我都唔記得㗎啦。總之就好多人啦嚇。同福西路咁面前係工業大道啊！我哋會喺呢度過去江邊，我哋食晚飯嗰個地方嘅，或者行前邊嗰度過啦。有一個壞消息同一個好消息。好消息咧就係冇落雨，壞消息咧就係天氣預報又唔準啦。原先話而家呢1秒鐘係會落到好大雨，嗰條路浸晒水嗰種嘅，但係就好彩，壞消息就係佢唔準嚇。因為荔灣湖咧發啲泥出嚟，哎呀，跟住唔夠嗰個載水量嗰個臭涌。先諗住去睇下荔枝灣涌即永慶坊嗰條臭涌，好肉酸啊！話嗰度整到依家，咁但係冇辦法嚇，內澇啊叫做，即係水浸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，所以要話你。不過而家冇事，至少呢1秒鐘係冇事。上一次啊，就係上個星期啫嘛，咪落大雨喺廣州，聽講呢一度都濕到水浸好犀利啊！即係呢啲舊街舊巷啊、海珠啊、荔灣嗰啲咧，永慶坊仲要水浸添嘛。咁你喺廣州算咩啦？有咁多經驗。咁啊係。你試下北京啦。如果係喺外省嘅，一半都唔掂嘅。死人啦直情。嗰個北方啊，鄭州係經濟唔好啊，究竟啲租盤係點咧？租都係千零兩千。係4米複式1房1廳，1800蚊。不過唔知裏邊係咩樣咧。呢度咧就係同福西路，係咪好有西關風情咧？咁我哋今日都會行呢度過去食晚飯嘅。嗰啲屋咧都係民國風嘅喎，咁佢有啲翻新過嘅。如果以前嘅話咧，佢上邊落雨啊，咁啊會塞水渠啊，下邊塞個水渠咧，咁就好臭嘅。依家就唔會嘅。細個住喺大陸嘅時候都係咁嘅。樓上嗰個水渠爆咗，佢用瓦片嚟整啊嘛，或一爆或者下邊一塞咧，哇好精彩嘅。咁啊而家就唔會噶啦，全部換晒 PVC 管，可以晏啲仲睇得到日落嘅，一片一片啲騎樓係。我哋一路往江邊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其實呢度可以好有發展啦，不過啲屋就拆唔到，冇辦法啦。呢啲亦都唔拆得㗎，係嘛？究竟係唔夠錢拆啊，抑還是係唔拆得，因為佢文物咧？你覺得係邊樣咧？我覺得係前者。廣州賣地其實有少少似香港嘅，都係政府買咗嗰笪地先收翻嚟，咁啊然之後又或者原先佢就已經係政府㗎嗰度，然之後就賣咗俾地產發展商，咁起樓賣咗，咁地產發展商就賺錢咁啦嚇。咁好似呢啲屋咧，原先唔係市政府嗰啲國企嘅地咧，咁佢就必須要先買咗佢先，咁啊點買啊？買唔起啊！政府話咁咪唔發展咯。有啲咧就係以前嗰啲國企啊，所以咧就比較容易徵收一啲咯。咁啊就係一路行到路尾咧，就有個好靚嘅樓盤嘅。不過咧，聽我啲親戚朋友講咧，做房地產咧，話嗰個樓盤個老闆都好麻煩啦。我就只能講到咁啦嚇。你係喜歡嗰啲住宅現代化住宅，但係千篇一律嘅喎，記住啊嚇！因為還是係呢一種咧，已經係翻新過嘅，即係嗰啲最基礎嘅東西，譬如排水啊、電啊，已經係做好咗㗎啦嘅舊屋咧。好似呢啲咁樣2樓，但係你冇電梯嘅喎，要行木樓梯上去嘅喎。咁啊住1樓仲要個行過見到你屋企裏邊係點嘅。咁2樓好啲嘅感覺上，嗰啲舊屋係好有味道嘅。細個我都係住呢啲嘅。大家發唔發現到一樣嘢啊？呢度咧係連電雞都冇嘅。嗱呢一個畫面你見唔見有電雞？即係行緊嗰啲啊！我講唔係講停低嗰啲啊。係冇啊！終於見到有一部。呢度可以講會唔會係淨土咧？
唔知啊，我話翻到去老城區咁後邊啲咇咇咇咇咇，真係可能咧舊屋太多啦。係啊，變到好安靜。一年之中最熱鬧應該係睇煙花嗰幾日啦。老城區，咁佢係位於海珠區以西㗎。咁如果隔住個河㗎嘛，珠江河啊嘛，咁對面咧其實就係西關嗰啲屋嚟㗎啦。咁以前咧交通冇咁方便㗎嘛，划條船過去都仲勉強可以，一過去就係西關嚟㗎啦嘛。大多數都係呢一種屋，有啲係以前啲西關大屋嚟嘅，咁啊點解唔喺西關就係西關大屋？咁啊係嘅，西關大屋只不過名詞嚟嘅啫，即係大概係清末民初嗰啲屋咯。租屋就係呢個價錢嘅，70平方2200，有家私有電器，咁都幾好啊！當時英法咧就想要呢邊。係啊，就後期先係就變咗去沙面。咁啊，據説咧呢度啊係整個河南啊，即係海珠區啦嚇，250年嘅濃縮晒就喺呢一度附近㗎啦。咁啊，最鼎盛咧，梗係清代13行嘅時期啦嚇。嗰邊啲騎樓唔夠起到過嚟呢邊，簡單啲可以咁講啦。有錢人梗係想起翻啲騎樓㗎嘛，嗰邊太密啦，唔夠起到過嚟，所以大家先頭見到嗰啲騎樓咧，就係嗰邊啲有錢佬可能係想置多啲啊，抑或是係咩原因就唔知啦。咁你唔會想像到天河會起成咁㗎嘛？係咪？冇可能嘅，種西洋菜㗎嘛。以前呢度都係叫係啊，咁啊清代初期啊，呢度咧仲係珠江以南啊水塘嚟㗎，荒郊嚟㗎。咁啊18世紀啊首富啊阿潘生咧，同民行啊潘生啊，咁啊睇中咗呢度附近，就喺度用好低廉嘅價格咧就買咗好多土地，咁然之後咧咪就係起屋咯，梗係咁噶啦嚇。我一個富翁啊伍生啊佢亦都喺呢度置咗不少地嘅。依當時咧隔住珠江河，等陣我哋睇到嗰啲啊嗰度啊，就係咧當時嘅豪宅區嚟嘅。呢個可以出去周頭。行啦。呢度入去唔知嗰棟樓仲喺唔喺度？有個地方叫波樓，波樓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唔係踢波或者篤波嘅波啊？係以前咧睇氣象嘅波啊！喺香港咩咪講風球啊？十號波咁樣嘅，其實就係嗰個意思啊！唔知而家仲揾唔揾到啊？嚇，大概係呢個位置嘅。有咩樹啊？人參樹啊？參樹啊，廣東人叫參樹。哦。又叫富蓮子，我哋又叫富蓮子。富蓮花叫。哦。即係一開就代表夏天嚟，廣州夏天嚟咗好耐啦。好紅啊！而家呢隻樹喺網上，個紫色嘅花，好成。跟住就洲咀大街，如果大家嚟影相咧，呢個景好啊！嗱，既會有前邊呢間咁爛嘅平房啊，可以啊，仲有人住喎。後邊咧就高樓大廈，海珠區都算琶洲出現咗，佢就唔算最貴啦，但係都唔平嘅。邊咧就係嗰啲宿舍樓啊。即係可能當時有國企啊，咁樣起嗰啲宿舍咯。咁你會見到呢啲咧就好多防盜網嘅。咁啊，就係廣州最多就係呢啲屋㗎啦。然之後再往呢邊睇過嚟咧，呢一棟咧就似係2000年之後起嗰啲屋啦。屋西就係咁樣新舊結合嘅。咁啊有啲小店咧又賣下麵包、賣下嘢飲啦。咁啊隔離咧就麻雀館嚟嘅。你睇見棋牌兩個字，你知道哦，原來係麻雀館嚟，咁喺裏邊就開心下咁啦嚇。呢個咧係咩咧？呢個咧係一個快遞車嚟㗎，運快遞嘅，係啊。咁啊再嚟咧，呢個咧就運水嘅，即係嗰啲桶裝水啊，就係咁樣運㗎喺廣州。不過好少用呢啲咁舊嘅車㗎，送水專用。所以就係咁多嘢睇啊！咁我再行前少少就已經係江邊嚟嘅。花街。係啊，行花街咯。花街。行埋啊。係啊，就係咁行啫嘛。係啊。就係咁行。仲有啲小賣部啦，小賣部即係賣下啲零食啊，賣下啲日用品啊咁樣咯。我相信好多人對廣州嘅印象應該就係咁樣嘅。
一個大院咁，裏邊誒住好多人咯。哦，嗰度真係個塔喎。其實我想知道個波樓喺邊，但我真係揾唔翻。但係肯定係喺呢邊咧。點解要喺呢邊咧？近江邊啊嘛，當時。於呢邊就啲同學仔放學啦，哇咁樣咯喎！喺嗰啲寫字樓裏邊都冇咁嘅喎嚇。而家揾到啦，原來就喺呢度，呢度就係波樓啦。俾唔俾入啊？點唔俾入啫？你又唔係入人哋屋裏邊。以前睇氣象嗰啲樓咯。最初咧，呢度就係海關俱樂部啊。咁因為海關喺附近噶嘛。咁啊，後來咧呢度啊，因為要睇氣象信號啊。咁啊，預個波咧，即係BAL 又波啦嚇，颱風信號就係咁解，所以稱之為波樓。佢係1908年建基嘅，1910年就建成咗㗎啦。咁係當時澳大利亞人啊、設計師同埋英國人咁喺度建築嘅設計嘅。今日咧，其實佢已經有過百年嘅歷史㗎啦。最初就海員俱樂部咯。咁但係仲有冇人住咧？應該有嘅喎。嗰度有寫住，睇得出當時呢個海員俱樂部都幾大喎。咁點解要海員俱樂部啊？咁梗係因為嗰啲海員喺度工作生活啊、海關啊各種人員咁噶啦嘛。海關俱樂部，海關俱樂部，成百年歷史，1908年啊。哦，西式建築啊。西式建築，咁啊英國人嘅建築風格咯，因為澳洲同埋英國嘅設計師啊嘛。哦，佢以前有一個波台啊，氣象信號。氣象信號啊嘛，係啊。頭咧我咪講過啊，嗰啲舊屋啊，以前啊，仲係用嗰種前面見到呢一種咧排水渠用嗰啲磚嚟砌嘅。咁啊，嗰啲新屋就俾佢改動啫，呢啲舊屋唔改得啊，所以仲係用翻舊嗰種啊。不過上邊應該冇住人㗎啦。啊，都唔係喎，有幾件衫喺度，但係嗰幾件衫好華俱樂部嚟喎，呢度原來曾經係好復古喎，係亞人整豪華俱樂部。設計波樓以外，呢度仲有棵古樹，棵古樹都134年，仲要老過個波樓㗎啦。其實已經，即係佢見證住呢棟樓建成㗎，132年啊！仲要寫嗰隻132年啫喎，佢係21年落成嘅，咁即係21年已經係132年。換言之，再加5年嘅話，已經係137年㗎啦！呢棵樹137年啊！樟樹係啊，河南嘅歷史就係全部濃縮晒喺呢度。喺同福西道呢一係啊，真㗎。因為後邊嗰啲種田嚟㗎啦嘛。係啊，耕田㗎啦嘛。全部都係田，就係依附近嘅啫嘛，其實。前海關咪係爭隻艇過嚟，係都唔出奇啊嚇，就喺對面嘅啫嘛，好近到我哋行路過到去，即係行橋都嗰陣未有人民橋啦，係。哦，呢度係洲頭咀隧道喎，唔係人民橋喎，人民橋要後邊少少嘅，仲有狗喺度瞓覺添，醒咗啦。之遙對面就已經係白天鵝嚟㗎啦，沙面嚟嘅，有船經過嗰個位置咧，啱好棵樹遮住咗，咪白天鵝咯。曾經咧，英法想要嘅租界咧係呢個位置。係啦。後期先至去諗下都係要翻嗰邊好啲啦。咁點解要租界喺沙面度？佢就係當時滿清嗰啲打輸仗啲稅收全部要交俾英國法國㗎嘛。咁所以咪揾個地方嚟收稅咯。咁啊，可能覺得呢度太遠啦，咁啊，所以就定咗喺對面。佢可以坐花艇。係坐花艇。有花艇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又好靚啊，海珠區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嗰度係廣州酒家。啊，呢個對面咧就係。你睇芳村。高大上咁啊。係啊，好似去咗珠江新城咁啊嚇。咁啊呢邊咧就白天鵝，咁啊見證咗3個時代㗎。嗰度有塊石嘅，我記得。係呢邊咧，我哋而家企緊呢邊咧，就係3個區嚟㗎，呢度以前。清朝嘅時候最繁榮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到新中國成立啦，改革開放之後啦，港資嚟起酒店啦，就開始嗰度
開始旺啦。包括後邊嗰幾棟咧，其實都係港資嘅啫嘛。阿超人啊，阿李生咁啊，再到依家咧呢一個區域芳村啊嚇，咁啊大多數啦嚇都係內地嘅發展商起嘅樓就靚好多啦。華潤嘅深圳主要係華潤，唔係佢就係嗰個商場係華潤，係最靚嗰個咯。咁嗰啲梗係市政府啦，藝術中心。係藝術中心，好似話最初係又係地產發展商起唔到，跟住俾翻市政府先起呢個。聽講嚇。佢係碧桂園攞咗笪地。哦。但係咧，你有咩？咁但係碧桂園唔係好得，咁啊市政府攞翻晒啲地，係就係咁啦。你冇理由阻住噶嘛。啱。而家嗰度起翻啦，即係有笪地碧桂園，先以為爛尾，跟住而家搞翻掂啦。攞翻，跟住梗係市政府攞翻啦，大佬。佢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呢條橋就係人民橋啦？咁啊係可以行上去過去沙面㗎嚇。咁啊再行前啲咧，就嗰個大鐘樓其實就係粵海關，所以咁近就咁解，係真係可以划艇過嚟㗎嘛。嗱，粵海關就喺嗰度咁收咗稅咁啊，俱樂部喺呢度咁樣。喺度 happy 下。係啊，不過再往前咪南方大廈各種啦嚇，咁啊再去就係海珠橋嗰個方向啊，解放橋都睇到嘅呢度，好舒服嘅。咁你就睇唔到天河嗰邊嘅嚇，但係亦都見證住咗咧廣州嘅一個變遷㗎啦。由以前滿清嗰個時代嘅繁榮啦，咁啊一路到建國啦，到依家即將嚟臨嘅芳村嗰度嘅現代化。嗰啲樓啦，嗰個太陽射落嚟呢度睇日落都好靚喎，嚇！而家都仲要未落晒落嚟咋，咁高啊！而家起碼仲有1個鐘頭都未止啊，但係而家感覺上都好似幾靚喎。個位置甚至乎有人仲講啊，睇煙花最靚啊！咁啊，應該係白天鵝會好啲嘅，近啊嘛。咁但係白天鵝咧就要付費預約咯。呢度咧就預先平民睇煙花，呢個位最靚啊！你無論有錢冇錢，你都係睇同一片煙花。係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即使抽中咗都好咧，喺呢個區域咧，你都要早啲過嚟霸個位先得。嚇，因為我哋有經驗啊，今年睇過就知啊。因為如果你去到差唔多開場先嚟咧，都冇咩位剩啦。抽海珠區係易中啲啊！係海珠區易中啲。你如果抽嗰兩邊都難中。嗰邊三面咧抽咗都冇乜用嘅，因為嗰啲樹擋鬼住嘅，曬啲遊客嘅。仲有呢一個，我表弟咧就去呢度睇啦。即係阿李生個樓盤西城都會啊，好靚佢話。喂，本地人啊抽唔到嗰啲 C 位啊，法溫。因為佢外省人都抽得啊。係啊。佢抽中咗就嚟廣州旅行。我哋未抽過，即係對面。芳村以前細個邊使抽啫，行去睇嘅啫嘛。個女細個都係咁啦，行過去睇啫。車仔去洗嗰啲煙花就睇完咪走啦。係。而家搞到嗰啲睇煙花位都要走嚟啲邊角位啊嘛。因為遊客多啊，冇辦法。係啊，因為呢邊靚係靚，但係離地鐵站有點而遠嘅。係啊，同埋呢邊咧海珠咧就可以分到好多人咯。係。闊啲，闊好多。呢邊大家前邊嗰度飲茶幾好嘅，我哋飲過一次㗎啦。鵝潭麗苑。早啲嚟攞位坐住喺嗰度望住個江邊，朝頭早飲茶幾好嘅。咁如果係再有條件啲嘅，就前少少去廣州酒家啦。呢個不過就舊嘅呢個廣州酒家。係裝修緊。裝修緊係有。裝修咗幾年㗎咯喎。扭計啦嚇。哎呀！呢度就可以遙望過去對面嗰啲人唱歌嗰個位咯。咁啊白天鵝。哦。面前呢度仲有間酒店叫江悅酒店，300蚊啫喎，369。咁啊就喺廣州酒家隔離啊！嗱，呢度都睇到啲房間啊嘛，嗰啲係咪房間啊？我覺得都係咯。對面白天鵝咧就勁啦，今晚2000，係啦，哈哈，1900啊，係啊，1900，1942。咁唔同嘅，嗰邊個江闊好多嘅，但係個價錢爭咗好多倍。3倍、6倍、5倍咧，2000蚊一晚。廣州酒家真係裝修緊喎，但係好似佢之前已經裝修過㗎啦。好，係嘛？唔係好記得。
行啦，我哋去食嘢啦。喺呢度行過去5-6分鐘到就到啊，沿住呢個洲頭咀碼頭一路行多一陣就到㗎啦。咗幾棵樹手啊！早幾日龍捲風呢啲老樹都冇事。係啊，但係就有好多棵亦都冧咗。好多盤福路啊，好多都冧咗。盤福路同埋大元帥府嗰度有好多大榕樹冧咗。但係呢棵冇咯。連根拔起，嗰次係龍捲風12級風啊！原來係啊，呢度仲望到珠江大橋。我應該唔係西橋啊。嗱，嗰度係嗰個新世界嗰啲樓。係啊。對面芳村啊嘛，西橋。佢嗰度再轉過去咧，仲有一段㗎，就係嗰個鵝掌大坦沙。大坦沙。就唔係啊，尖尖嗰度大坦沙咯，就睇到。冇錯。啊，今日啲空氣又不是那麼好啊。通常呢啲天氣都係咁嘅，即係春夏交接啊咁。係咯。唔係，因為以前有永興碼頭過去㗎。係。永興碼頭，我都記得。好似而家個永興碼頭冇咗啦。而家就變咗好多人喺度玩啊！唔係永興碼頭，而家係洲頭咀碼頭。唔係叫洲，呢度就咪洲頭咀咯。係啊，有個永興碼頭。咁啊行咯。洪德路嗰度啊，喺洪德路。呢度咧就有好多發燒友喺度換衫游水啊，不過我特登攞棵樹遮住咗，唔俾大家睇見咧。喺度游水過去對面江啊。好近啊，嗰度。好嚟前邊，嗰幾棟樓，嗰3棟樓都見到啊。因為嗰度已經睇到學董大橋啊。係啊，前邊係學董大橋嘅核心位置可以繞住呢一塊。接落嚟就喺呢度發展嘅，天河已經發展得七七八八。再去又話新塘又好似遠咗啲啊，從化未免更遠啲。廣州嗰種歷史感啦，已經唔係老廣州嗰種感覺，呢度都仲有㗎嚇，仲有老廣州嘅感覺嘅。即係你起碼講得出100幾年呢度發生過咩事啊嘛！佢呢度仲有個健身中心添喎，好家庭。以前我喺國企做嘅時候咧，同佢哋公司合作過嘅，佢係做呢啲健身器材嘅咯，幾好啊！仲有捉棋添，小朋友仲可以計算你做咗幾多運動嘅。至於嗰邊就係小朋友喺度玩，咁啊我哋係差唔多到食晚飯嘅地方㗎啦，就喺前邊，就唔係呢一個喎，係再後邊嚟到我哋嘅餐廳啦。半江碼頭，喂，好正咁喎！咁早應該霸到江邊位啦吧？都未必，去睇下先啦。咁咪就係永興碼頭啦。以前永興碼頭咪呢度啊，佢寫住嘅。有咩食咧？嚟PPQ 呢啲又有飲品、菠蘿冰、烤肉368同埋188，就佢啦。呢度係有套餐㗎，有豬五花啦、黑豬雪花啦、安格斯牛五花啦、雞腿肉啦、墨魚腸啦，等等啊嚇！仲有2杯嘢飲添，咁就係132蚊。又或者呢個係淨飲啤酒嘅，又或者呢個係飲茶嘅，同埋雙人餐呢個豪華雙人餐，不過再浪漫啲咯，食起身就182。咁甚至乎再平啲，有個下午茶餐飲2杯嘢同埋薯條都得。我哋係梗係烤肉啦，坐到早地啊，睇過天，冇錯。冇咁黑啊！呢個咧132，超級舒服，就坐喺一個樹底下邊。其實呢度以前係碼頭嚟嘅，咁喺呢邊咧都係已經有船停咗喺度，珠江夜遊嗰啲船啊，啱先開咗一個走嘅啫。諗唔到咧，佢係韓式烤肉啊，真炭嚟㗎，下邊有炭，你都見唔到有插電就知㗎啦。我哋都諗唔到。飲品有肉103蚊。之外仲有啲乜嘢咧？飲品啦、小食啦、雞米花啦。同埋肉咯，肉就30零蚊一碟，呢啲40幾。如果唔夠肉，咪再加咯。
不過我覺得應該會夠㗎啦。夠啦，兩個人食。係啊，因為兩個人食啫嘛。啤酒套餐又得，上嚟咧就係蔬菜同埋即係要包住。係韓式嗰啲啦。濕紙巾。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咁啊飲品2杯，同埋大量嘅肉。勁值錢啊嘛！呢啲係豬頸肉，呢啲係最值錢係個湯頸。豬五花，呢個我估應該係牛嚟嘅。咁我就雞髀肉啦，同埋墨魚腸啦，同埋一啲蔬菜。我哋都唔知食唔食。係啊，真係。同埋嗰啲肉都幾厚㗎，130蚊嘅。貴嘅啦嘛。係啊，啤酒啊飲。係啊，嗱，你飲杯嘢都40蚊，你不如食埋個套餐。呢個柚子茶，咁啊可以禮㗎嘞喎，應該係先噴啲油落去，呢啲係油嚟嘅。唔好噴咁多。係。因為你可以烤咗嗰個先。烤肉啦，我哋開始烤邊個先啊？呢個啊，係嘛？哇！真係太貴。係咪呢個？先烤豬頸肉先。豬頸肉哦，豬頸肉。肥嘅先。哦。哇！爽到不得了。都抵啊嗱，你跟我哋去食。係。係咯。咁啊落曬佢啦嗬。都幾厚嘅佢切得。因為烤咗呢啲，等佢出咗油先。係。好。先烤嘅，正啊嗱，又唔使話食完你可以怕攞油走嘅都。係啊，唔使搞衞生。你喺江邊飲杯嘢，其實都要20幾分。仲有啲泡菜啊，韓式嘅呢一餐係都幾奇離啲地方，幾奇離，唔係嗰啲烏煙瘴氣啊，人聲鼎沸啊，煙仔啊，冇啊，零啊，嗰啲係。食個 kimchi 先喎，哇！以前就食味道啦，味道咧已經食到某個境界咧，就食環境。我中意啲豬頸肉燶啲嘅啊。好飽㗎啦！呢度已經。撳下佢。佢呢啲咁樣咧，烤完咧啲油脂啊，就會喺個邊度落咗去嘅，就唔會太多油脂嘅。咪你要撳下佢。早幾日先睇人哋食喺日本食烤肉，日本都係貴好多㗎。又要剪開嘅先。要剪開嘅。同埋都幾乾淨，因為佢啲韓式啲爐設計過，佢淨係嗰個位熱咗上邊個盤嘅。係。不過呢種咧就冇嗰種咁快手。呢啲就慢啲。慢火烤呢種嘅真係。嗰啲五花肉啊、豬頸肉啊，烤到脆卜卜。其實我係中意韓烤多過日烤嘅。即係日烤都好食，但係日烤咧有時候可能都會肥啲，韓烤其實唔會太肥，因為而且韓烤咧長期都係包住件蔬菜嚟食㗎嘛。即係你話烤肉啊食得多啦，係要咁嘅環境啊，仲要冇幾多間㗎。老婆已經係留意咗好耐嘅。想嚟好。嗰陣睇放煙花嗰陣已經係經過，已經係開始留意咗啦，係啦。嗰時已經留意我話依間係乜鬼嘢嚟，就係睇煙花嗰時。見到有間哇咁鬼好環境就喺呢度啦。咁啊今日終於嚟圓夢啦。其實嚟到而家咁樣已經食得㗎啦，有啲已經食得㗎啦，呢啲咁樣。嗱嗰啲油係會咁樣一路滑落去㗎嘛，嚇。咁啊豬頸肉呢啲咧，我喜歡再燶少少嘅，因為可能燥嘅。呢啲咁就得啦。嗱呢啲已經得㗎啦，係啊。豬頸肉仲可以俾少少時間佢。廣州咧都有好多韓國人居住㗎，喺白雲區嗰邊啊，所以咧都有好多韓餐喺嗰邊，都做得唔錯㗎。因為我睇過啲博主，韓國嗰啲博主去食過嘅啫喎，又幾好喎。咁跟住又同個老細傾晒偈咁，因為佢哋嗰啲北方啊、吉林省啊，佢哋講嗰啲話一樣㗎嘛嚇。跟住
點啊？好襟烤嘅啲。係啊，我將嗰啲嗰啲菇呢啊，有咁樣包排啊住呢啲啊，呢啲啊嗯有排未烤熟嘅呢種啊，嗯，再將啲瓜好耐㗎呢啲呢個窿啊，即係呢啲厚㗎，你唔好睇佢。嗯。喺屋企咧，老婆都會烤嘅，不過咧都烤過好多次啦。烤過好多次，不過咧喺屋企咧就要搞衞生，而且冇咁靚嘅景。景先緊要啊！嗯，呢個景係靚好多嘅。係啊，嗱呢個好食。哇真係好爽喎咁樣食，嗯，點都值啦。係。不過呢個餐好似週末係冇咁嘅特價嘅，會翻去原價，咁都正常嘅。貴50蚊啊！嗯，哇！唔夾菜都好食，嗰個酸牛角肉、五花肉接落嚟呢個豬頸肉都可以啦。嗰啲油咧，佢會慢慢滲落去下邊噶嘛，咁佢咪唔會太多油咯。呢啲肉，嗰啲油脂咪走咗咯。呢件肥啲可以再烤下，呢件夠燶啦。可以啦，呢樣我烤下先咯。得啦，好似係唔太多韓烤嘅，日式就居多。香港好多烤肉，好多烤肉，日式。廣州大把，但係你要揾咁嘅環境就冇幾多。係廣州啲韓烤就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其實上次個都女都帶咗幾正宗。去嗰間啊。嗰個原來係美心集團嘅，我以為係內地嗰啲深圳啊嗰啲牌子，我唔知啊真係。美心做到29蚊一個人。係咯，係咯，美心真係繼續食肉啦，我就好正。呢個 kimchi 都幾好，不過佢嗰啲配菜啊呢啲咧就唔夠去到遠景路多，遠景路係會再多啲唔同講唔出嘅品種嘅，我唔識嗰啲咩海帶絲啊，嗰啲土豆泥啊嗰啲啊，唔使食飯都夠嘅。嗱咩夾啲肉，由我哋唔識嘅都係咁樣，咩都撈啲落去咪蒜頭、辣椒咁咪，嗱呢啲自己嘅咁咪自己畢啲肉、畢啲醬啊，咁咪等落個口咪係。以前喺中山大學附近都好多，我知道中大，而家冇咗。好脆啊！好脆。其實烤肉都係老婆烤，我負責食嘅。喺度仲聽見啲船經過，定係啲車經過。走咗隻。好舒服呢個環境啊！就係個環境都值啊嘛。係。即係有時有食嘅嘢你點講啊？我喺屋企成日食呢啲嘢，咁啊但係個環境唔同啊嘛。唔係使乜諗。買杯咖啡咁你都係真剪開入去，剪開入去。係。幾好啊！呢個幾好啊，係。即係又有菜又有肉。我啲肉食咗一半咁上下嘅啫，都係一輪肉啦。咦？呢個煎得好靚喎！呢個可以剪開咯喎。烤下先再烤一烤先。咁啊，下邊呢啲蔬菜呢啲咧都已經初見泥端。呢個直頭都食得添㗎啦。因為佢唔係直接火啊，所以咧係會慢啲咁多㗎。慢火烤。係啊。
咁又咁好嘅，同埋唔會太熱啊！就算而家控到個爐邊咧，比我哋上次食嗰個日式嗰個都已經好好嘅，個個都有啲熱，所以要不停飲冰水啊！呢個咧幾乎唔需要啦，相對冇咁熱氣啊！我仲有菇添喎，都好襟玩㗎，你咁樣百幾蚊。係，你食咗一半到咋？呢兩種肉都未試啊！呢個都未試，淨係食咗呢兩種肉都未食晒。天河都有啊，天河反而冇咁靚景啊。天河冇咁靚景嘅，而家覺得珠江兩岸先至多靚景啊！仲整杯啤酒咁幾過癮啊！隔離嗰度，個女帶去食烤肉，係都係半戶外呢種好啊。梗係呢啲好啦。不過如果天氣再熱啲就可能吃力啲。而家嚟最好啊，同埋真係今日好彩。其實我哋睇天氣預報話咧，今日係會有狂風暴雨啊。影片之前開始嘅時候講過啦，但係唔好意思係冇嘅。如果係狂風暴雨，我哋就唔會嚟呢度噶啦，都唔知去邊去商場咧又嚇。咪又商場？又商場咯，你只能係。咁我食啦。到咧佢哋啲生菜都用得咁好，今一輪生菜。今一輪直接點，都幾好肉味。佢咧就喺上邊呢度烤，咁啊啲油一路瀉晒落嚟，瀉落嚟咁你就可以整呢啲啦，即係整啲呢啲咁樣，即係啲蔬菜就會索翻啲油。呢個已經食得啦，睇個樣啦嚇，咁樣啦，再唔食就攤噶啦。兩個人嚟，我哋就兩個，個女喺屋企。一班朋友過嚟。溫書啊，佢要。繼續。今次點少啲醬。今次落啲 kimchi，再嚟個蒜頭。加粒蒜，加粒蒜啊，會唔會辣啊？唔會。再加一個呢個。嗰啲泡菜對腸胃好嘅。咁樣捲住食嘅。呢件豬肉好大件，豬肉。係啊。係啊，先頭原來嗰個係牛嚟，呢個先係豬五花。佢嗰啲油脂滲落嚟咧，呢個變晒白色啊，嗰啲蛋白質啊。要翻動一下先得啦。你食豬肉食到咁樣嘅喎又。剪開佢。係剪開佢會快啲易熟啲。好鬼心急。係咧。你會慢慢熟咯嘅。係。老婆係一個好心急嘅人嚟。係。我呢邊已經開咗燈啦，喺棵樹上邊好靚。咁呢度咧就係以前碼頭個位嚟嘅，永興碼頭。我啱先查下資料，原來呢度以前咧係運啲雞鵝鴨過嚟嘅。清朝嘅時候就喺嗰邊運啲雞鵝鴨過嚟啦。咁及後咧到對面咧，即係建咗國之後，對面咧就好多工廠噶嘛，嗰啲咩廣鋼啊嗰啲，咁咧。呢一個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啊，當時啊就有夜班船24小時嘅輪渡㗎，係過得到翻嚟呢度。係啊，嗰陣工廠你機唔停得㗎嘛，要24小時開工㗎嘛，咁你要適應佢哋工作咧，有24小時嘅輪渡翻過嚟呢邊咁樣嘅，真犀利啊！真係所以嗱，你估唔到而家變化咁大啊！碼頭變成咁啦。係啊，而家對面就變成咗一個太古里賣貴價雪糕嘅
啊呢邊係喺度烤緊肉，真係諗唔到。以前珠江河仲好污糟邋遢㗎嘛，而家梗係靚好多啦。咁咪先頭嗰啲阿伯仔攞游水，啲阿伯好醒㗎嘛，污糟啲都唔攞游啦。接落嚟到啲蔬菜，即係嗰啲紅蘿蔔啊嗰啲咧，軟就得㗎啦其實。試下個南瓜，好熱啊，烤到。唔係好似好食，外邊係少少脆嘅，裏邊係軟嘅，有少少蔬菜嗰種甜。係啊，老婆講得啱，好粉，就係醃咗少少啫，我心急。好食啊薯仔！佢話薯仔好食。嗯。接落嚟佢落埋啲雞髀肉，同埋其他蔬菜。係啊，肉係好快就會熟嘅。快啊，菜係耐嘅。同埋佢擺喺中間啊嘛。係啊。有油脂啊，因為啲肉。菜擺埋係耐熟嘅。而家咧韓國啊搶客啊，去吸引中國人去韓國旅行啊。廣州其實好似係免簽咗好多年㗎啦，已經就未諗過去啊。而家仲要唔單止淨係免簽咁簡單，係有14個城市，當然包括廣州啦，梗係10年簽證啊！即係你簽咗就隨時去得㗎。但係啲人民幣中國好細啲喎。係，韓國啲嘢都幾貴。係啊，因為我咧，你如果計匯率咧，我哋出到去其實係冇所謂嘅。嗱，我住喺呢度喺廣東，我睇翻我哋之前去嗰啲周邊玩，100零蚊啊一間酒店啊，喺湛江啊咩沙扒灣好乜好嗰啲啊，啲100零蚊啊住到海景樓咁貴咯。嗱，好似呢幾日咁咧。嗱，我哋食百幾蚊就食到嗰依啲餐啦，但係你出到去食唔到。呢幾日咧係公眾假期嚟嘅，其實咁啊，雖然我唔去，但係都睇下都無妨啊。我哋平時去咩沙扒灣嗰啲酒店房咧，如果3人房啊，我講緊啊，200蚊，係啊，107蚊，好靚，望住個海攬住嗰種。係啊，即係你出到去就變到哇！我好似嗰次睇人哋去紐約，哇貴到好。紐約梗係貴啊！真係啊，1萬啊，一日就要使成1萬蚊啊，1萬蚊一日啊！紐約貴，梗係。所以出到去啲錢就唔見到你咧，出到去啊！要慳住啲使，喺國內好使啲嘅。繼續烤咧，個南瓜我先有試過，幾好粉啊，好粉，一鋥就開，非常好。我發現有盞燈添，咁樣可以咁樣嚟烤肉啊，好睇好多喎啲肉。烤肉啊，今日係。於珠江夜遊嗰啲船就準備好咯喎，呢個係飲汽水嘅，係啊，佢有好多主題㗎。咁至於裏邊係咪汽水任飲，我真係唔知啊嚇，我真唔知㗎。不過係都唔出奇咯，又好玩，又好食。係啊，又好食又好玩。我哋都好中意食烤肉嘅，其實喺屋企都會成日搞。呢排懶咗啫嘛。係啊，嗱你而家有咁靚。哇！好靚啊，嗰個肉烤到，諗唔到主角依家先嚟。係啊，喂，走啦隻船。藝術中心喎。由天光食到天黑啦，咁其實而家都係爭少少到7點嘅啫。
好浪漫啊！好浪漫啊！係啊，好浪漫。好超同埋浪漫。同埋慢慢烤，佢又唔係話好似我哋上次去食日式嗰啲咁咧鬥快咁嗰啲係，因為啲火嘛，始終因為佢現火啊。佢係咪現火㗎？上次嗰個係現火嘅，好似嚇。雞都可以。雞都可以，係。比想象中好啲雞。係啊。因為我驚佢嗰啲醃到好多嗰啲咩奧爾良汁嗰啲啊，唔好食嘅。不過可以尾聲啦，咁我哋食埋呢幾嚿肉就回去啊嚇，真係幾好食，啱啱好。咁如果女嚟埋咧，就可能呢個套餐唔夠。爭啲啲咁多，可能叫多杯嘢飲啊，或者我唔好食咁多咁都得嘅。係啦。佢有3人餐嘅。或者叫多半份肉咁樣都仲可以嘅。因為嗰兩件豬五花真係好大件，而家我哋食緊呢個豬五花。好大啊！係啊，好夠，份量夠足。平時喺屋企啲咩人食到咁多？係。咁啊超靚，我上座率都好高啊！大家都喺度烤肉啊，好舒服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呢個餐廳啊，真係好值得一試。望住個景，喺棵樹底。就係呢個景呢度。係，呢邊就係帳篷裏邊咯。咁又可以坐呢啲。即係中間呢個位置都係烤肉嘅咩？呢個應該唔係烤肉，呢個係飲酒嘅啫，我估。後生嚟呢度食嘢啊！我哋都學下啲後生咁嚟拍拖咯。唔好食埋晒啲老嘢飯。咁啊，間唔中都要試下呢啲啊嚇。呢啲叫漂亮飯。你會唔會飲酒㗎？唔係呢邊翻嚟啊，呢邊冇人，呢邊都係烤肉嘅，不過佢哋唔擺到過嚟啫，係嘛？2樓嘅佢哋喺上邊啊，一樣係咁正啊，食飽飽嘅，呢度都仲係咁多人嘅。仲喺度健身，一定好健康。行翻嗰度。係喺呢度行翻出去。咁啊喺對面咧就有停車場嘅，好大個停車場，充電位都有。上次咪我哋喺呢度咯。我哋咪喺呢度睇煙花咯，喺呢度轉翻出去坐地鐵。嗰粵菜。係喎，呢度就有粵菜。精緻粵菜。上次好似都睇過㗎。咁啊，梗係嗰度食。食烤肉好，食烤肉好。係烤肉都係大同小異嘅，係遠景路嗰會再好啲嘅，但個光景咧就呢度就遠景路一定係揾唔到嘅。遠景路都唔係嘅，佢有幾間都唔錯做得。就更加之韓國。更韓國咯，更韓國咯，喺度過啦係嘛？佢咧喺我右手邊，即係個餐廳一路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去得到太古倉嘅嚇。其實唔係太遠嘅咋，不過我哋今晚就唔去啦。同屬一個集團啊嘅粵菜就係食呢個咯，88蚊半隻走地雞，同埋仲有羅氏蝦，130出頭可以㗎啦嚇。即係最主要嗰個光景。係個光景好舒服。你如果喺嗰度啊飲2杯嘢都40幾喎。不過坐喺我後邊有2個女仔咧，就叫咗個團購餐，就食嗰啲爆米花、雞米花。即係佢係下午茶餐。同埋佢應該係等緊啲朋友，我聽見話坐咗好耐。我哋走嗰陣，佢都仲坐喺度。站就係咁樣樣嘅，咁喺度充電又可以去食飯咁喎嚇。呢個城頭嘅，即係廣州市政府嘅咯，都幾大。睇煙花就喺呢度入去嘅，一路行呢條路咁樣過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同福西地鐵站㗎啦。一過呢個隧道，洲頭咀隧道過到去就係芳村，佢就係中市市場買餸嗰度咯。係啦。有食。嗰邊咧就食驢肉煲，驢肉煲。一係就太古里嗰啲。係太古里嗰啲又係烤肉。不過呢度唔差喎。唔差，下次可以去下太古里喎。下次再去太古里，或者過幾日去都唔出奇，因為接落嚟連放3日假㗎。有啲超嘅地方。係啦，冇錯，連放3日假，星期一都係放假㗎。中國內地係咁啊，香港好似連放5日假添啊。咁啊，下集見啦，我哋都翻屋企啦，拜拜。